各位好，師傅好啊，都董你好，係啦，又嚟到詩畫人生啦，今日係第9集噃。係啊，我哋今日講一位男性嘅八字，今次講男性啦，好，我哋睇下個八字。生於戊午年丁巳月庚午日庚辰時，咁佢係屬馬嘅。係馬即係午馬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睇翻佢個日干先，日干佢係屬於庚金喎。係啦，咁庚金嘅人有咩性格咧？咁我哋首先睇睇《滌天髓》裏點講咯。好，佢話咧庚金大煞，剛健為最，得水而清，得火而銳，土潤則生，土乾則脆，能贏甲木，輸於乙未。哇，都好深啊，師傅呢幾句嘢究竟係點解咧？嗱，首先就係話庚金大煞，即係話一個人係好硬頸、好強硬嘅一個硬邦邦嘅人嚟嘅。咁佢係一個男士啊嘛，即係佢不懂溫柔嘅人啦。咁咧，咁就如果你覺得咁硬頸嘅人咧，咁你唔可以同佢鬥硬㗎，一定係要同佢用啲軟功先得㗎喎。即係咪受軟唔受硬？冇錯啦，嗱。如果我哋講甲叫咩？佢就話能贏甲木，輸於乙未，就係話如果你係甲嘅，咁庚同甲咪相克咯。金克木啊嘛，咁所以甲木咧就同佢係大家一個惡鬥嘅啫。但係乙咧就係乙庚合住咗喎。咁即係有個合得埋嘅，所以話咧你搵個靚女埋嚟同佢講嘢咧，多都 OK 嘅。男士就未必得啦。哦，原來咁就知啦。即係總之，男唔得揾個女仔同佢傾下啦。即係要溫柔氹嘅，呢個氹嘅呢個人性格就係話，而且咧就係話硬嘅硬邦邦咁，真係唔係好識轉彎嘅人咯。咁啊弊啊，真係呢啲真係冇運行啊。咁我哋睇翻首詩講咩先啦？唔好住，我哋睇翻意象圖先啦，不如。好啊，大家意象圖睇到一個沙漠上面，哇，全部都係煙。好熱嘅沙啦，冇晒生氣啊，樹都冇棵嘅，又冇水喎，咁即係一個環境好惡劣嘅地方啦。嗱，師傅，我哋睇翻個八字先，佢咧其實有4個火喎，以我所知應該3個或以上咧都係屬於比較多啊，同埋咧佢係欠木同埋水啊，所以你見到個意象圖咧，佢其實一個沙漠真係丁點水都冇。有少少嘅，因為神島下邊有啲咁多水，但係好遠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咁乾燥個庚金咪好，即係好燥火咯，個人脾氣唔好咯。好啦，咁我睇翻首詩啦。熊熊烈火滿地煙，土焦水竭難下田。金融木化成灰燼，一生辛勞也缺錢。妻公坐殺難遷就，家中紛爭永相纏。大腸皮為命中忌，為牛為馬壽難言。好啦，師傅，我睇翻呢個男性啦，佢係庚金啦，咁佢老婆應該係個太太啦，妻公咧就應該係佢係木屬木噶喎。佢自己係庚金，咁佢老婆咪木咯，金克木啊嘛。係啦，我睇翻呢個命盤裏邊咧，冇好多火嘅。係啊，好多火啊。咁火咧就係木嘅食傷嚟嘅，即係話佢老婆好多食傷啦。係女性太多食傷，亦都係不利姻緣，不利夫妻感情嘅。咁即係咪對個丈夫唔好啊？佢係未必對佢唔好，但係會惡咯，同埋會囉嗦咯。即係講得白啲啊，係咪有少少克夫相？係可以咁講嘅，因為女性太多食傷都係始終對個丈夫嘅運氣有影響咯。即係都幫唔到個老公噶咯。幫唔到㗎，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幫唔到唔緊要，你冇惡啊嘛。但係呢個女士就係佢老婆就一定係惡㗎啦。即係有惡有阻鬼住晒嗰啲啊。樣樣都問啊咁樣咧，好長氣啦。咁我睇翻啦，熊熊烈火滿地煙。你喺個地支度啦，第一個就午啦，第二個巳，第三個午，哇，全部都係火嚟㗎喎。係。咁加上個月嘅天干就係丁火喎，咁即係喺一個好乾燥嘅地方，咁我睇個圖就知啦，因為沙漠嚟噶嘛，哇，熱到黐線啦。跟住咧，土焦水竭難下田，喺咁嘅環境之下，你點種嘢咧？你都唔夠水，得嗰啲咁嘅水都乾晒啦，所以你就算點樣去辛苦工作，點樣去投資，都係冇回報嘅。所以呢條命咧係唔可以
投資嘅，死做嘅啫。咦，咁嗱，頭先講過佢有4個火啦，佢其實嗰個性格都會關係喎，即係咪會火爆啲嘅？係啊，佢因為呢個人係暴躁啲嘅啦，暴躁啦，唔好硬直啊。嗯，咁其實都唔係太好嘅性格咁樣。咁天生出嚟係咁噶嘛。嗯。咁咧金融木化成灰燼，你啲火咁多火，啲金都會溶噶喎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木一棵樹，你周圍咁多火，呢棵樹都俾炭噶喎。係喎，燒晒噶咯喎。燒晒噶，所以咧呢個意象圖咧就係話俾你聽，成個環境係冇乜生氣咯。嗯。所以咧第4句就係話一生辛勞也決辭，木係金嘅財，佢點樣辛苦做嘢都好啦，佢都係冇乜錢嘅，即係搵嚟左手嚟就右手去咁樣啦。然後咧妻宮坐煞難遷就，即係講咗啦，佢老婆係一個惡妻嚟噶嘛。係。你喺妻宮嗰個係5火嚟嘅。係。咁即係話家中有惡妻咯。即係而家佢其實直頭坐咗喺下面個地支咧。係啦。好明顯咧就係火克金，就係佢食住個老公啦。係啦。咁跟住家中紛爭永相纏，咁就為咗無謂嘢，成日都家嘈屋閉啦，咁就變咗就令到佢自己心情都唔好嘅。師傅呢度真係有啲嘢想問下，嗱，佢呢度其實係當係已經係結咗婚或者有老婆啦。咁譬如其實佢本身知道自己嗰個性格或者嗰個八字咧，係個太太係都預計到係未必結婚係好，咁係咪單身會好啲咧？咁樣如果有得揀嘅咧？咁啊，梗係早就唔好結啦，但係冇得揀噶嘛。係因為佢而家睇佢，如果譬如話結咗婚，個老婆幫唔到不特止，仲可能即係都3日一小嗌，6日一大嗌嗰啲。係啊，但係姻緣係整定噶嘛，可能佢前世欠咗老婆錢未還咧。啊，咁啊係喎，即係呢啲嘢好難講啊，前世嘅嘢唔知。今世嚟還翻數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冇得揀嘅。哇，我真係信嘅師傅，即係你前世做咗啲乜嘢，或者做咗啲咩功德，今世受翻晒。好啦，跟住最後一句啦。為牛為馬受難言，但佢係庚金嘅人，喺個五行嚟講咧，庚咧係代表大腸，咁佢咁多火克住個庚金，佢大腸係容易出現問題嘅。哦，咁即係咧最尾有一個大腸脾胃命中嘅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話佢係大腸同腸胃區出問題。仲有一樣嘢，天干嘅庚金係代表佢條頸嘅，咁你佢條頸都容易有頸骨嘅問題，仲會生骨刺咁嘅嘢咯。所以咧辛苦得嚟，搵唔到錢，健康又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呢位男士嘅運氣都係差啲啦。係啦，咁睇翻個圖咧，即係你每一個五行佢代表咩？身體邊一部位，好似呢度啦，佢欠木咁啊，腸胃問題又比較多嘅。咁啊，師傅想問下啦，佢其實都欠水嘅喎。係啊。咁其實水都係其中身體一啲部位嚟噶嘛。水係膀胱同腎咯。係啦，咁變咗其實呢個佢都要注意下，係咪咧？佢咁多火咧，佢啲水會乾咗啊，所以佢個腎同膀胱都係唔得噶。咦？啊，我又諗到啲嘢啊，師傅，佢咁多火咧，可能即係對血管啊嗰啲即係。會有影響嘅喎，啲火爆啊嘛。係咯，所以咪咧就係話佢即係心血管嗰啲可能即係都負荷未必。但係問題咧，心血管嗰啲佢未必係佢嘅殺手鐧嚟，即係殺手鐧唔係，sorry，心血管嗰啲未必係佢嘅死因嚟嘅。佢嘅死因應該係大腸同肝膽嗰啲咯。哦，會唔會有啲嘢可以調和翻啊？即係譬如話佢欠木水，有冇啲嘢幫下佢咧？多啲行山啦，多啲行山啦，佢早仔陰天嗰時間去行山咯。譬如着多啲木色嘅嘢，綠色啊嗰啲會唔會有幫助？唔得噶，因為綠色咧，你木生火啫。啊，係喎。咁你嗰火咪更加旺咯。所以就冇辦法噶，因為呢個人係一個辛苦命，加上屋企嘅太太又惡，咁就受下氣咯。哦，咦咁樣，即係其實呢個命格佢辛苦命啦，但係唔會好似上一集咁講，佢辛苦都可能有啲錢賺下。冇嘅呢個直頭冇。呢個冇啊，同埋佢健康唔好啊，我驚佢個壽命不長久咯。嗱，健康咧係最緊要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即係除咗行山之外，仲有咩特別嘢要注意咧？即係呢個命格，而家如果化解翻多少少啦。呢個命格咧就係話咧，唔可以食煙，唔可以飲酒，唔可以食辣嘢。如果唔係咧，更加會
應咗個火旺嘅弊處咯。即係總之唔好令個火更加旺啦，因為本身佢個命格嗰個八字已經有4個火咧，即係已經非常之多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個都要注意下，調和翻啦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哦，多謝晒師傅今日嘅詳盡嘅說法啦，好清楚啊，係啦，同埋多謝分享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好啦，今日記住各位點讚、訂閱同埋呢個分享出去俾大家啲朋友仔啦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